你好有成就，最後又係乜都冇，係咪？嗱，佢咧就係從呢個作者或者係佢就係嘗試從呢幾個角度嚟到去揾人生係唔係真係冇意義嘅咧？咁樣嗱，咁大家咧就可以去討論啦，大家就可以讀嗰啲經文，然之後咧就思考一下咧，睇下係咪真係冇用嘅，明唔明啊？我想特別睇下第二章嗰度啦嚇，第二章第1至到第12節。第二章第1節至到第12節嗰度嗱，其實佢嗰度用咗好多嘢㗎。第一咧就係第二章第1至到第3節嗰度咧，佢話：生日來吧，我以喜樂時時嚟啦。你好享福，誰知這也是虛空。即係話我用一啲嘢咧，令到我好快樂嘅。我唔知啊，睇下周星馳睇下啲笑片或者咧點樣好開心咁啊。佢話我指住嬉笑，即係講笑話，或者係好快樂嗰啲，這是狂妄啊！咪論到喜樂有咩功效咧？咁樣好快樂，好開心，有咩功效咧？咁樣即係如果你嘅生命裏面同時間係有另外一啲嘢充斥住嘅。咁嗰個喜樂可能只不過係得啖笑啦。我心裏面夠察，如果用酒飲下酒咧，有啲人中意飲翻2杯，用酒咧使到肉體嚟到舒暢，我心卻係以智慧引導。即係話，我以為我係用酒去令到我好有滿足感、好喜樂，但係當我用個智慧去諗一諗佢好醒嘅喎，佢唔係講話當你醉咗酒好快樂飲醉酒乜都冇咁樣。好快樂嗰一刻飲醉酒攤喺度，但係佢話我心仍然係以智慧引導啊，因為傳道者其實係要用呢幾樣嘢，佢嘗試去反思，嘗試去諗人生係咪真係咁冇意義咁樣？我用喜樂、用笑、用酒，係咪等我看明世人，即係佢話當我用智慧諗我就諗明啦。嗱呢個咁樣嘅講法咧。又係串通成個傳道書嘅好多。佢話我又等我睇明呢個世界，等我諗明白睇清楚嘅時候，在天下一生當行何事為美咧？其實係冇嘅，都係愚昧嘅。所持住所揸住嘅都係愚昧嘅。譬如第4至到第6節咧，嗰度就講佢大興土木啦，係咪以前如果你窮嘅，連屋都冇啦，係咪揾個洞穴去住嘅啫嘛，揾個山洞去住啊嘛。你要大興土木，即係你有資源咧，去伐木或者你請人去伐木翻嚟，你要請人係有智慧，有啲師傅咁幫你起屋，夠晒威啦啩咁樣仲要咧修造嗰個園遊在其中栽種各樣嘅果木樹。其實嗰度修造園遊咧，其實係有個講法就係話佢興建一啲水池。第六節嗰度就話挖做一啲水池。即係你唔單止喺嗰度開墾一啲園地種嘢喎，你仲要喺嗰度咧開墾預備一個水池嚟到做灌溉喎。即係喺一個好有計劃、好有魄力、好有目標咁樣去做工程喎。唔係就咁揾啲攔住呢個地方落啲種子落去種嘢咁簡單嘅喎。咁即係話佢話我有買僕婢也有生在家中的僕婢，即係佢唔單止好多僕婢，嗰啲僕婢生出嚟嗰啲繼續係僕婢，即係有幾代嘅僕婢喺嗰度。我又有許多牛群羊群勝過以前喺耶路撒冷嘅眾人，我又為自己積蓄金銀同埋君王嘅財寶並各省嘅財寶，即係佢嘅君王咧就係好多人都嚟進貢啦，各省嘅財寶嚟到啦，又得唱歌嘅男女，有人為佢表演添。世上所喜愛，因為有許多嘅妃嬪，這樣我就日益昌盛，勝過以前。好叻係嘛？勝過以前但係我嘅智慧，第9節，我的智慧仍然存在。落去咧，再落去，得唔得？我的智慧仍然存在。凡我眼所見，我沒有留下不給他的；我心所樂的，沒有禁止嘅。因為我心為一切所勞碌的快樂，這就是我從勞碌中所得的。後來
即係你大興土木，唔通你唔快樂咩？唔通你唔滿足咩？係啊，好快樂啊！哇，我以為得啊咁樣，我以為成功啦。後來我察看我手所經營的一切事和我勞碌所成的功，誰知都是虛空，都是暴風，在日光之下毫無益處。嗱，我哋唔會有咁嘅結論，我諗我哋唔識有咁嘅結論。我哋話：哇！我大興土木，我為自己買房屋，裝修到靚靚，喺裏面咧整埋個水池，養金魚，養咩嚇好威啊咁樣。嗱，我哋就停喺呢一度啦。我哋就唔會再講下一句，在日光之下毫無益處，都是虛空，都是暴風。我哋可唔可能揸住好現實嗰啲嘢，然之後好衷心咁樣講，唔係假㗎，好衷心講，其實虛空嘅啫。嗱，你會唔會咁樣咧？定還是哇好正啊！我同大家講啊，我喺2年前裝修嗰間屋啊嘛，我成日同我太太咧就要逼佢啊，教佢提佢咧就話：喂，我哋好心啦，既然裝修啦，享受下間屋啦，係嘛？我就要將傳道書話，我哋要 see good， 睇住佢又好啊。我覺得呢間屋個方向又最好啦，係嘛？坐喺度食早餐，望住嗰個青翠嘅山。我太太話：哇，天氣咁熱，快啲拉埋佢，唔好開冷氣仲好過啦咁樣。哇，你真係嘥料啊真係。佢話：咁你會唔會？嗱，我就話有嘅，我享受啊嘛。咁佢話：你會唔會好似傳道書咁樣睇住佢，然之後話好虛空，好虛空咯。我話終極嚟講佢係虛空嘅，但喺未虛空之前，我係有心理準備佢係虛空。但喺未虛空之前，上帝都係教我哋要欣賞、要享受啊嘛。嗱，呢兩樣嘢擺埋一齊，好似好矛盾嘅。佢大興土木，用喜樂去享受，用財富去試自己，好唔好啊？嗰啲唔係唔好噶，其實係好嘅。但係佢話我唔能夠，我個心唔會停止我嘅智慧，我並冇停止，即係我腦仲喺度轉緊，我嘅智慧仲喺度幫緊令到我啊，因為我做所有嘢，我係令到自己去諗明一件事，我要去諗明一件事。嗱，而家我哋大部分人就唔諗啦，有酒今朝就唔好諗，乜都冇諗。嗱，但係到問題一嚟嘅時候，你即刻去諗，你又諗唔通喎，咁係咪好弊啊？所以傳道書一定要係及早讀嘅。第12章係嘛？當趁你衰敗嘅日子尚未來到啊！第12章好精彩㗎，嗰度好難解，但係揾到條線索又好易解嘅，就係講緊老人家睇又睇唔明啊，聽又聽唔到啊，腰又彎晒啊咁樣啦，啲牙又甩啊咁樣即係一個咁嘅現象冇啦。但係佢一開始就講啊，當趁你衰敗嘅日子尚未來到，你就要學好呢個功課。你唔學好呢個功課，你唔準備咧，一嚟到你就搞唔掂㗎啦。呢個就係傳道書啦。咁我哋今晚提高撇令咧，就講住少少先。咁嗱，你哋翻去咧，根據呢個大綱咧，係第3大點嗰度咧，比較難啲嘅就係行在光明中嗰度。其實就講緊智慧人嘅行事啊。智慧人做嘢梗係有智慧啦，梗係叻㗎啦，梗係有道德㗎啦，梗係啱㗎啦。不過都係虛空嘅。嗰度有4樣嘢大家可以諗嘅：理性思維、盡情享樂、行在光中，同埋努力去創造事業。樣都得，樣都好。去到最尾嗰度咧，第2章第24節，我哋一定要讀一讀呢個先至結束長啲咁得啦2章第24節至到第26節，就係呢一個段落嘅呢個大段落，試完又試，試依樣試嗰樣，試完試來試去咧，佢就有個結論嘅。其實22、23就係一個總結，然之後24至26咧係一個出路嚟嘅。22、23係一個總結啦。人在日光之下勞碌累收，在他一切勞碌上得着啲乜嘢咧？有啲咩好處咧？咁因為他日日憂慮，他的勞苦成為愁煩，連夜間心也不安，這也是虛空。好啦，24至26節大家一齊讀啊！
嗱，呢個係第一段咧嘅 keyword 嚟，即係嗰條鎖匙嚟嘅。第一段嘅鎖匙就喺呢度。啊，跟住咧以後有幾段都係類似嘅。佢話人莫強如我頭先講㗎啦 ，nothing better than， 即係冇嘢好得過咁樣嘅人生啦。嗱，咁嘅人生係要哇最好喎，咁我睇下上面嗰啲金銀財寶又有，美女又有，又起大屋又創業，乜都有都係虛空。嗱，冇嘢好得過乜嘢啊？咁你以為係咩啊？你以為係咩？你以為咧？我唔知你以為係咩啊？其實冇嘢好得過咧，就係你喺勞碌當中享福。即係你起大屋好勞碌，但係你可以喺過程裡面享福。起得成，起唔成，或者大風吹咗佢，咪虛空咯；或者係冧咗，咪虛空咯。無論起得成，好靚好輝煌啊！入咗咩健力士大全啊咩？起得成，起唔成都好，喺勞碌當中享福。嗱，呢個就係最好啦。得唔得？但係呢一樣嘢咧，一定係出於神嘅手。你要信係神俾你，神創造，神嘅安排，神嘅計劃，而唔係我幾有成就，我幾快樂，我勞碌完之後可以享福啊！因為係我嘅成果嚟嘅，唔係。你要睇呢個係出於神嘅手，因為所謂享福就係 see good，就係看着是好的。論到吃用享福，邊個勝得過？如果你講嗰啲啊，冇人及得上我啦。其實一切都唔重要，最重要係神俾嘅。我哋成日就哀神啊，追求神，一定要俾呢啲嘢我先至係福。但其實神俾咗好多嘢我哋，如果我哋識得睇呢啲都係福。但我哋一定要譬如錢咁啊，我哋一定要有錢先至叫有福。我哋一定要買到間屋先至叫福。嗱，莫講話你而家睇下東張西望，買到嗰樓好多啊漏水啊，又穿窿啊，嗰間屋咧又唔知點，唔好講呢啲嚇，嗰啲係例外咁樣。我間屋唔同嘅，我買最貴嗰啲豪宅，好靚喎。OK， 就算你買到喺裏邊，你住得安唔安樂？你有冇命享？有冇身體？有冇健康享？或者有冇人同你一齊享？係另外一回事。OK， 你係都要呢樣嘢嘅話咧，你就輕忽咗呢啲嘢啦。神俾咗好多嘢嚇，有瓦遮頭喎，我仲係咪啊？哇係呢幾晚涼涼地，我特別覺得我哋嗰張絲綿被哇冇得頂啦！咁快啊冚絲綿係嘛？我哋差唔多一年四季都冚住嗰張絲綿，冬暖夏涼啊，真係幾好啊！係咪㗎？